你覺得今日嘅預習練習嘅訓練體驗如何啊？我覺得自己彈琴好似面對其他人會有啲緊張，同埋會有啲甩漏。第二次，但我覺得你哋全部人彈第二次都好啲。嗱，唔熟嗰啲唔計啦。你咧，你覺得今日呢個上堂有乜嘢嘅體驗？你覺得感受如何啊？清楚自己邊度唔熟。唔熟係咪啊？好彩有今次嘅預習，如果唔係根本就唔知自己邊度唔得，係咪啊？你覺得點啊？好緊張係咪啊？翻屋企努力啲練習，知唔知道啊？好冇？你咧？我覺得去之前實體比賽可以去呢個預習，可以咁樣感受下係點驚，下次可以。係頭先係咪好驚啊？啦，欣欣你又覺得今日點樣呢？我覺得今日好似可以揾到翻我錯晒嗰啲地方，跟住可以翻，而家咧就知道可以係翻屋企揾乜嘢位度練習。OK。你咧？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今日你今日好緊張，仲有咧？冇人嘅入邊，你可以入去嘅。係啊。可以知道自己邊度係錯。係咪啊？翻去練熟啲，知唔知啊？1、2、3。